發展商嘅炮灰啊，專係幫發展商啲樓盤項目呢，所謂擦屁股啊。點解咁講呢？發展商起咗樓之後，無論你個樓盤幾出名，廣告打得幾漂亮，樓起完出嚟之後都係交俾物業管理。物業管理收咗呢個樓之後，剩低落嚟一大堆呢啲咁嘅工程問題，究竟有冇人執呢啲 defect？ 究竟執完之後點？大家喺呢個問題上邊，嗱，我自己做物業經理咧，做咗好多年，同發展商啲developer 啲 project manager 嗌交都唔知嗌咗幾多次啊？點解啊？喂，有啲明明係好明顯係工程遺留嘅問題，有啲明顯係設計嘅問題，但係你就講一句，你物業管理收咗㗎咯喎，你唔係你負責，難道我哋仲要負責？發展商唔會再同你埋單㗎啦咁樣。好啦，我哋就夾喺同業主之間，我哋始終都係業主嘅代表，難道我哋又可以同業主講冇㗎啦？呢啲發展商唔跟，就唯有我哋用管理費跟啦。管理費跟就肯定唔得啦，係嘛？因為始終有啲嘢呢，即係我哋大家都明嘅，有啲真係發展商留低嘅所謂叫蘇州屎啊，咁我哋始終呢都要去跟。咁啊，做物業管理就係咁㗎啦，即係始終係嘛，即係你都係嗰句，你要面對嘅就係業主。